我哋單單睇呢個避震咧，響出邊睇咧係十分之靚仔。其實有可能入邊嘅緩衝膠啦，同埋膠套啦，同埋個塔頂已經係有問題，已經爛咗噶啦。水開起身咧就會響。假如咧我哋換避震嘅話咧，我哋建議你一套換晒佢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拆裝公司係收一次，我一次性換埋，連埋我哋嘅避震塔頂啦、嗰個緩衝膠啦，同埋嗰個防塵套啊。一齊換埋。一般市面上嘅避震咧，我哋都有做㗎啦，好似而家呢架嘅配色燈啦，或者 TAN 啦，或者 KYB 啦，或者其他啲改裝避震，我哋都有做。假如你想更換避震嘅話咧，你可以發你嘅車型個車架後邊我可以報價俾你參考。整車揾健哥，保證冇得拖。